翻嚟 K Fun Couple，今日我哋嚟到全香港最新嘅 Title Station，係位於新世紀廣場嘅。大家見到店面係咪好冷清咧？因為佢係未正式開幕㗎。我哋都係網上揾到啲蛛絲馬跡，原來星期一已經試業緊啦。唔怪得我哋報咗 IG 咁耐都未正式講話有啲咩開張啊、啲咩優惠嗰啲公佈啦。我哋今次試幾多錢好啊？我諗300-400蚊試一試好唔好夾先啦，同埋同大家睇下入邊有咩機。我哋而家即刻入去睇下啲爪力好唔好，同埋睇下有咩最新嘅景品啦。Go！聽講最新嘅 Chiikawa 咧，聖誕版已經有一夾啦。大埔都見到有啊，呢兩日最新嘅景品。聖誕系列。喺正式同大家夾公仔之前，入去鋪頭兜個圈先。坦白講，呢個鋪位就唔算大啦，好快就兜完一個圈啦。呢間鋪啲細公仔機擺位都幾疏噶，係咪驚人撞人呢？可能之後仲會有啲機會攞過嚟啦。係啊，有機會陸續加機嘅。哇，連呢隻好受歡迎嘅貓都有聖誕版啊，出咗啦，幾可愛喎！見到有啲寵物小精靈系列啦，呢個咧應該就係百變怪啦。直頭就係百變怪啦，呢隻呢？隔離呢個係咪護士蛋啊？即係有個護士姐姐㗎嘛，佢入邊個色入邊有個。嚟望一望零食機台啦，好少見到搭到咁高，通常都係兩包咁擺，呢個係有4包嘅，5盒咁樣搭起。其實難度會唔會高咗呢？轉頭可以試下玩呢一個。仲有呢個哥布林啊，不過已經係水尾啦，冇晒雞髀版，得翻食譜版啫。仲有少量嘅 Halloween 嘅系列嘅 Chiikawa，有啲得意嘅柴犬啦。呢隻唔係水奶嚟嘅咩？哦，救命！扮柴犬嘅水奶。有跟住仲有呢個鏈腳人系列，呢個波波。仲有啲 figure 系列，除咗芙莉蓮之外呢，側邊嗰度全部都唔識嘅。有冇大家認識嘅動漫角色想夾下呢？有 Mario，有跑馬仔。係我最中意嘅 Sanrio 系列啦！呢個 size 公仔呢，我喺大埔店係比較少見嘅，通常就好大嘅公仔或者小物啦。呢一種係中細 size 公仔都有得夾。呢個係毛衣版係咪啊？毛巾咁樣咯。係咯，呢個一定摸到好舒服嘅。話明試業，當然都會有啲機係未正式開張。呢個吉吉機咧，見到人哋好好玩喎，一吉落去咧，佢就會成個打斜嘅喎。係啊，斜咋，但係未必跌㗎，係如果傾斜少少。如果中嘅話咧，就好開心咯。因為係未正式開始有得掟彩虹，條彩虹都未到，白色台一張。不過個彩虹好似有啲迷你喎，係咪啊？呢度應該係掉嘅位置，佢而家係仲執緊啲機位嘅。咁所以到時咧，當日應該係再多啲機。咁睇落去就再大啲咯呢間鋪，因為頭先咧佢啲機未擺好，仲有啲位係擺貨位度，所以顯得間鋪比較細啲。唔該，我想問幾時會正式開業，知唔知道？啱啱我哋就問幾時會正式開業啦，店員都話未知嘅，跟住就話未定。玩住先啦，大家。係啊，我哋幫人哋搶先，即刻去試一試好唔好？但係通常開業啲機先會 set 得實啲，易夾啲。而家應該係都係難夾，試下咯，試下咯。現場都有啲夾友啊！我哋望下人哋好唔好夾先。啲波好似好悶喎，透明膠波。哦，你都有啲力㗎喎。佢因為啲波滿咧，佢跌翻落嚟咧，彈落個窿機會大啲。嚟睇下呢個特技耀西，佢隻腳黏住咗喺碌棍度。其實呢個點樣玩嘅咧？係踢腳啊，定係篤佢 pat pat 咧？我哋見到呢啲機咧，好似成日都會黐住咧，你以為就係出，但係其實佢仲有好大距離先會出。係咯，好似好實喎，黏得。首先要主攻我最愛嘅 Melody， 講明先，佢並唔係一個八婆，官方設定佢係一個善良嘅兔仔。緩慢落下，希望爪力係 OK， 佢就算俾啲力。遲咗近咗啲。1cm。我哋咪一直要跟住呢個七，係咁漏佢向前面。喂，即爪頭有啲機會喎，爪頭而家玩咗10蚊啫。佢個頭咧爪力好啲，我瘋狂爪佢個頭試下。我睇，喂，篤到魚怪添。會唔會夾翻佢後邊啊？因為你而家夾個頭啊。喂，得喺度。佢而家有耳仔係企跳咗。江湖傳聞係每若干嘅次數會有一次實夾，會唔會就係實夾咧？啊，佢後翻啊！睇嚟啲波波墊高咗都唔算太幫到手。個技巧係唔得咯。會唔會實夾？會唔會實夾？會唔會啊？佢都近咗。點會咁嘅？好 random 其實佢講。呢個究竟要夾頭定夾尾咧？係咪要夾尾咧？我覺得有機會夾尾，跟喺個頭度漏走咁向前漏啊！我哋試一試啊，不如。
應該夾中後邊啱㗎啦，試下夾條頸嘅位置。誒嗱，依家褪咗個 pat pat 上前嘅，可唔可以漏走漏出嚟咧？啊！但係佢最驚咧，佢係會反咯。唉，佢到補價未咧？40蚊咯喎已經。邊有咁快補價？ 40都唔補價？點會40蚊有補價？我覺得都係睇運數居多，因為佢隨機跌落嚟嘅時候，睇一個波彈佢去邊度。唔得啊，好難！我哋決定換選手，K 先生進場。洗濕咗個頭，冇理由唔夾埋佢㗎嘛。好，有時煲大公仔隨時200-300蚊，如果100內出到，我都覺得打個和㗎啦，真係。搞手指球打個和，玩家只求打個和。你一剔過嘅話，我咪好冇面。哎呀，好精準嘅對位。應該喺條腰度，哎呀，都好似有啲難度。我哋要出絕技，Title 嘅絕技大家知唔知？就係揾職員，但我哋唔想咁快。得唔得？會唔會係補價未啊？未啊，仲未補價。屎咯！我哋要使出絕技，就係揾職員幫手。原來發現係冇咁簡單嘅。佢就算耳仔褪咗出嚟，都唔係咁容易。篤佢落嚟，而家唔得喎，佢呢個斜。應該都係要夾個頭，跟住一個 pat pat 線落去。如果你夾 pat pat 咧，個頭重，佢會向後入翻。可能係最新公仔，所以咧比較難夾啲。我哋以為咁細隻比較容易夾啦，原來唔係。漏落嚟啊！哎呀！好啊好啊，試下。夾呢度啊！夾個籮柚啊！我篤佢落去，係咯。試下先，試下先。攞手指篤我哋都 OK 嘅。OK 㗎，OK 我哋拍唔到。唔該唔該。唔該唔該。經過店員嘅拯救同埋指點，佢話咧攞下低個酒篤 pat pat 咧，應該就會出。嗱，如果我呢招 OK，大家都可以模仿。唔係啊，你首先你模仿要。首先個爪啱唔啱先？我首先對一對先。你模仿首先要個店員幫手。等，呢個位啱唔啱？OK，店員點咗頭。有一個。好似真係可以喎！佢又係咁啊！其實係隻公仔曳咯，唔關我技術事。夾得起都唔係咁好嘅，突然間變咗凌空啊！佢有半個身出咗嚟。喂，咁都唔得嘅話，要咩喎？我要驗腦喎。貼心嘅店員已經離開咗我哋。好似冇頭先咁你冇好篤落去，冇篤到佢啊！哎呀，你冇篤到佢啊！點解會咁樣嘅？我篤唔到佢 pat pat。謝謝你。不如試下喺個頭度就咁剔佢兩隻耳仔，可能機會都唔係啦，直啊頭係咯，因先為我夾實咗佢仲麻煩。頭先阿哥哥都係教篤落去。佢點頭啊！啱啱我講嘅時候，而家應該係點都出㗎啦，我相信。我決定係呢個位度。你俾少少力，佢已經啊佢夾。我呢招係唔得嘅。有冇晒？我頭先同店員講對唔住，因為真係令到佢忙咗好多。我今次對正啲，已經好多次感覺到係點都出嘅情況下都係棘手咧。我想講佢，因為佢會夾翻起佢啊。佢又係咁啊！個重量喺後邊，可能係咁樣。應該會好啲，係啊。唔該晒。應該掂一掂啊嘛。係嘛？我望都咁望。佢重量應該 OK 嘅。倒樹衝咁樣。加油！嗱，佢唔會上到嚟㗎啦，我相信。哇耶！多謝你，多謝店員，所費不菲嘅 Melo。影到你個樣。呢一隻就係。應該。唔該你。我哋夾公仔第一個戰利品咧，慘遭滑鐵盧。我哋用我哋實力係夾唔到嘅。係冇錯。一定係要出茅招。係要店員嘅幫忙。要頭向窿咯，如果唔係咧，個 pat pat 向窿咧。你大家都見到試過無數次咧，佢個頭都係會一抽起就會入翻去。我哋揾下一啲簡單嘅嘢去拎翻嘅信心先。要增強自信，我而家好灰。呢位仁兄咧帶咗個行李袋過嚟，睇嚟佢諗住滿載而歸。我哋祝福佢。試下呢個啦，感覺難度會比公仔易。係唔該。向前褪係咪應該就可以咧？唔該。有啦，有一排5蚊一排，再嚟100yen一排。呢個係咩味嘅？呢個係梳打汽水。哦，頭先講係珍珠奶茶。哇！佢咁樣唔得喎，咁樣。喂，呢個可以玩啊，大家。10蚊3排，勁唔勁先？經過頭先嘅教訓，
我知道呢啲中小型公仔咧就並沒有好容易夾，所以咧呢部機我可能玩3-4次就收手啦好要。好，我哋試一試，即管睇下呢個 Chiikawa 嘅同一個作者，睇下呢隻天使先，睇下性格係咪同個樣一樣咁善良純真。夾得起跌翻落嚟，好似有跑未彈到過去噃。試多下咯，好啊，嚟啊！冇啊，個位唔啱喎。試一試啫。誒，佢會唔會勾住個可牌能喎，咧？試一試勾弓箭嚟，不如夾起佢都冇乜運行。係試下勾弓箭先。我哋已經消費咗100蚊啦，但係唔得喎，呢個勾弓箭個爪唔啱角度，冇啊。喂，喂夾得波喎，我哋會攞咗一波就太少啦。跳落一步 ，OK。喂，恭喜大家，我哋好，我哋收穫啦！耶！第二個獎品，我哋俾翻店員嚟要擺翻喺度先。喂掉翻上去得咯，係得㗎。一嘢超咁樣掉翻上去通。咗嘅個窿，係我好中意嘅助鹿之日常。阿助鹿一隻熊仔鼠，我就估佢重得滯，拎起都有啲困難。就睇嚟呢只係即管試下，肥仔版。係咪啊？爭少少力，好但係有機會勾個帽喎。哇！佢自轉咗個爪。哦，拜拜。 OK，走去第二度。正所謂前人種樹，後人乘涼。發現有隻貓喺角落頭位被遺棄，但係根據我嘅經驗咧，喺角落頭係最易出貨。你意思即係喺洞口附近最容易出貨係咪咁樣？喺個窿入邊嘅係最易出貨，喺個窿入邊係已經出貨。飛入去，喂呀！飛出嚟，呢個係咪啲人要有試多一個並夾嘅？並爪大拍， Title 得揈夾嘅咩？冇乜啊，好似唔得喎好實係啊。比較硬頸啊佢。會唔會找到粒寶石？係咪要唔得啊，都咁咪要冇乜力。二段咧？你試一次啊！K Sir 話試下二段收爪。諗諗先，就算二段，佢個頭重喺呢個位置，都係好大機會跌翻入去，試下咯。同埋佢會轉嘅先。阿 K Sir 玩二段係有啲心得，但係佢冇力真係冇辦法。呢一包零食基本上咧，每投入一個幣，你跌唔到一包咧，你係會蝕錢。但係咧都想增強下自信，要玩一玩。究竟佢會唔會有力咧？會唔會3包太多嘅喐？誒呢個有位喎。會係會喐嘅，但係都唔係咁容易。向呢邊入手。哦，我以為頭先一斜咧，佢就會自動線落嚟添。哎呀，弊啦，棘住咗袋邊添。哇，連呢個都咁難玩。你而家應該係伸到去呢邊左邊，咪右邊落去喎。唔係，我諗住剔呢兩包，剔埋呢兩包打散佢構造。阿 K Sir 而家又好努力咁研究呢包零食嘅擺位，睇下仲有冇機會。我哋試多一次啦，唔得就算。係咪啊 Melody？係啊。經過我哋內部討論咧，我哋唔玩呢個啦，都好似唔係咁容易。好啦，相信大家都見過呢一隻機嘅啦 ，Chiikawa 杯麵跌落個波度，彈去邊咧？呢個完全睇運數。我哋俾啲神秘嘅音樂啦。有一杯喎，有一杯，有一杯。誒冇音樂嘅，佢之前會中咗獎會有音樂噶嘛。有一杯杯麵啊！一間午餐有着落，因為我哋夾得太多公仔，冇錢食晏啦，就可以食呢個。好經典嘅紅啤啤山。試下呢個啤啤有冇爪力，試一次就知玩唔玩得到落去，因為咧都擁得好實啊啲公仔。呢個俾我感覺好似嗰啲山崩台。但係佢如果冇爪力咧，齋摸隻啤咧就冇乜意思。哎呀，喂咗添，都係摸機嚟喎，哦，摸機。佢其實都冧得好實喎。係啊，佢隻手都合埋落去，你睇。係啊，就算你要掹一隻出嚟咧，你用手掹其實都要用啲力。呢架車仔咧，碰運氣，碰運氣好。今日嘅運氣唔錯啊，即係嗰啲彈彈波嗰啲機台，我哋就試下呢個車仔得唔得？好。想要邊架？誒呢架 Tiffany Blue 呢架。呢架係巴士嚟。應該係夾起就唔難嘅，運氣難啊！噔噔 ，OK，再見。見有6個窿，所以試一試佢先。我諗住放棄㗎啦，佢話試多次喎，試多次啦。哇！咁快嘅，哇！好驚唔中喎。笑你都冇嘢㗎。得啦啩嚇，唉，我呢個係咪唔可以停？唉，飆晒汗啊，淨係夾呢下。夾起就唔難嘅，都係嗰句啦，睇你出嚟，出貨！又係，喂，我同你撞埋一齊喎，可以咁浪漫嘅我哋研究過。夾後面可能佢會向前彈，我哋試下夾偏前面嘅位置，佢會唔會向後彈呢？唉，死啦！呢個位佢先。佢又遇到呢個棘手嘅問題。
唔中啊！太快啊！做咩事啊你？你做咩事啊你？OK，我係夾咗前嘅，慈善靈王啊，慈善靈王，夾咗佢前邊咯。太緊張啦，因為佢太快咧，唔可以去太後。有乜咁緊張？夾你公仔咁係緊張？夾多次，夾多次。慈善靈王 K 先生再嚟第三剔，偏前位置咁樣都唔得咧，就大家可以翻大陸啦。翻大陸做乜嘢？喂，有料到啊！喂，大家記得夾偏前位置啊！呢個係 K 先生嘅策略。大家唔使翻大陸啦，可以夾喺香港。係有架車可以揸下，有碗杯麵可以食下。大家記得，就算你夾到偏前位置咧，其實都要靠佢個運氣彈唔彈到。我不嬲都係中意咧夾食物系列，不過成日咧啲爪都係唔夠力嘅。我哋試下呢一個啦。其實嗰啲食物系列本身好重㗎。係啊，我哋試下最高呢個夾得起咧，應該會向下跌。我哋大埔夾嗰啲咧係全部都夾唔起嘅。有啲爪力㗎，有啲爪力㗎呢個。呢個可唔可以三賓台車佢落嚟嘅？我就係諗住係咁做，佢拎得起就有希望啊！拎得起放得低。又有希望咗，我諗住直接出呢個會唔會可以攆佢落嚟咧？即係直接搖佢係咪？點搖啊？即係乾坤大挪移啊？係。唔得，嚇20秒，掂唔到啊！ 20秒掂唔到啊！呢個爪位靚啊！呢個爪位。O K 喎，佢先落嚟。喂，OK，有牛肉飯食啦，牛肉檔。第一次喺香港夾到牛肉檔。哇！牛肉檔啊，有蛋汁嘅。食得牛肉飯，梗要夾翻個甜品啦。前面呢個咧，紅色呢個感覺上都 OK，唔係呢個上面呢個係啊，你但係佢夾得起啲袋食佢會住晒喎。係啊，試一試啊！哎呀，佢勾到後面 pat pat，唔得啊！佢俾後面個袋遮住咗啊！佢棘住咗，佢落咗嚟喎。但係佢都唔會跌啊，佢上面仲有啲距離。係啊。係咪咁樣篤佢篤下？你篤佢食咗一下呢個位啦，會如果你篤佢嘅話。我仲以為咧呢個係可以自由咁樣喐嘅，原來淨係打橫一次，打直一次，篤咗。佢都係上樓梯咁上落嚟嘅喎，好似篤咧嗰個進展會多過夾起喎。佢感覺上係用頭頂呢部嘢篤咯。係啊，我哋試下篤佢個肚咯，不如，即係篤佢扯佢落嚟。我哋試下佢用呢個頂頭錘頂佢落嚟，好唔好？攞頂頭錘啊！係啊，成個咁樣頂個籮柚。頂頭錘梗係要頂個頭啦。係咩？頂頭錘係頭頂頭嘅咩？喂，都有啲喎，你而家係我驚頂頭會壓到佢落實咗。去，有機會。我哋頂頭定頂腳先要有共識。你用咗你嗰個先啊，我都唔知。我嗰個係頂腳個，試你個招頂頭。但係你頂腳其實都壓佢落去嘅喎。我驚壓實咗啊！我呢嚿嘢，啦唔得啊！死啦！佢而家咧係實咗咯，陷喺呢個窿度。係咯。我哋試一下飛鼠先。因為啲波夠悶啊呢一步。話說我哋12月有 K 分第一次聚會，我希望會有啲大公仔送到俾觀眾。夾實會唔會咁好睇啊？哇！喺呢個但好入喎。翻咗鄉下啦，翻咗試多次，屋企啦。試多次。哇！咁遠都試？佢會喺鄉下翻香港咧？唔會，因為佢個爪嘅設計係兩個前面一個後面，佢冧一定係向後冧。哦。好會唔會漏爪咁漏出嚟咧？可以。雖然我到而家都唔係好知咩係漏爪，即係而家佢前面個窿咧，佢哋咪向前褪咯。有窿嘅位，啲水夾唔尾啊？流。夾唔尾啊？算啦，再見。睇下呢隻北海道吉祥物，呢隻白色雀仔易唔易夾？哎，俾人撳扁咗個頭。呢個基本上係史上最靚嘅雀仔，最得意。好難夾喎，成粒波波。我哋試一試呢隻海瀨定水瀨。呢隻比 Melody 重喎，連起身都有啲困難。哇，好重喎呢隻！係。最主要我哋今日係真實話俾大家知，究竟好唔好夾呢一間新開嘅。OK，好夾。再見。我哋要打翻炸沙，所以咧，喂，你唔好咁講啦，俾啲面嚟，俾啲面。沙都要啲面子。OK，有沙有沙。有一桶。有沙。係啊，如果睇見呢部咧，你想食邊隻咧，唔好去埋啦，喺度夾啦。喺我哋啱啱離開呢個位置咧，有人出咗貨啦。去咗邊？點樣出？我哋都想學。你又拍嘅？嚇唔玩咩？我哋試下救呢隻啦。會唔會其實頭先係中寶甲啊？哇！咁輕走我諗唔到點出喎。佢應該係中寶甲喎。我覺得係撩下跟住落嚟咯，唔係夾佢落嚟咯，係要吉佢落嚟。係啊，如果呢下都唔得嘅話，哎呀，我錯咗啊！怪佢哋講嘢。
試多一次。係啊我要右爪篤到隻手，我篤正佢，專心啲先。跟住然後攞個頭呃佢落嚟，試一試。我就係諗住咁樣，唔得啊，拆散唔到結定係篤構，佢個身咧，啱啱咁樣，呢個過咗啦。過咗少少。我撩佢出嚟喎，喂，竟然係都咁撞過。應該一下得啦，呃佢落嚟，佢又應該都會落咗少少。落啲，勾隻腳，踢一隻腳出嚟。佢又有啲力夾翻上嚟嘅。咁啊，係咪可以兜後啊？兜後咯，試下。呢部係古惑的機啊，有時係有力，有時冇力。係啊，得啦頭槌帶啩，得啦啩。可以 OK。呢部抵玩過 Melody 啊，大家好嘢！12月聚會又有新禮物俾大家啦，哈哈！幾得意啊，幾乖。嗰啲毛好好摸喎，好滑嫩喎。唔係咁易啊，葉師傅。我哋向零食進發。係啦，玩多幾鋪就算。我覺得呢個咧要係前跌或者後跌咯，中間跌都係冇運行，因為個窿好窄。我掂空氣，叫空氣。唔係，我太進取啊！唔係嘅，佢個佢出咗少少，我就第二下就更加容易剔佢上嚟。呢個籌備緊第二爪出貨。我為咗呢一下㗎，我褪出啲咪容易啲，呢一下可以剔起佢咯，咁咪可以前面出咯。剔到咩？剔到，就係咁啦。有料到喎，15蚊出唔出？唔該。 15蚊出都抵啊！呢盒都唔平啊，得唔得咧？應該得15蚊。Yes， 15蚊一包都抵，呢個好食㗎呢個。叫做打手指球搞個喎。玩家指球打個。玩家指球打個喎。咦？呢個唔係之前話限定景品嚟嘅咩？係啊，香港限定嘅呢個。係喎，到而家都仲有貨嘅，但係限定啫，冇話整得少嘛。gift室，哎呀！我哋玩完啦，今日大概玩咗330蚊左右啦。你問我好唔好夾呢？可能因為係試業期間，唔係真係 grand opening。通常新開頭一個禮拜呢啲爪會實啲嘅，同埋啲貨會滿啲。今日就同普通 title 差唔多咯，冇話特別好夾。不過職員都好樂於助人嘅。因為佢啲機咧都應該啱啱先到嘅，要啲時間去調節下。咁我可能一開始就個困難比較高啲。佢試業其實係咪一個試驗水溫？究竟睇下我哋實力去到邊度，使唔使將佢教得簡單少少，或者教難少少？會唔會係呢一個作用？所以試業呢，大家咧 grand opening 嘅時候呢，職員話應該到時會有咧買幣嘅優惠嘅。到時你再決定過唔過嚟增值啦。我覺得到時佢真係開張嘅時候呢，我哋要翻嚟復出咯。我覺得要翻嚟回一回本咯，攞翻幾隻公仔走先咯，但係未必拍片㗎啦，到時。我哋要一雪前恥。都唔算好羞恥啫，我哋都有一代戰利品啊，一陣間 show 俾大家睇啦。今日我哋去到呢度，下次有啲咩新嘢玩，我哋再同大家探報。拜拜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如果覺得我哋嘅片唔錯嘅話，可以訂閱一下支持我哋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